今日傻更更又走咗嚟現時點留低腳毛啦！咦，呢度又係搞緊呢啲名詞喎，咁就睇下陣間篤翻杯嘢飲先。好啦，咁就呢邊就呢排我哋群組或者網上我成日都講啊，唔好以為係一間玩具店喎，原來飛髮鋪嚟喎，隨字喎，咁就都幾鬼多嘢。咁點解有時話香港嗰啲媒體或者主流冇水準咧？咁多書唔知做乜 Q 咧？咁人哋呢啲個老細人哋自己係鹹超迷買埋咁多嘢，咁就順手劈落嚟個鋪面就做下裝飾，就並非什麼嗰啲主題髮廊啊、主題餐廳咁，冇搞錯啫㗎！啲政治都唔正確嘅，而家啲副刊好啦，我好似及到呢隻正嘢喎，識貨個老細，咁大家睇下，大弟幫襯啊，就打搞下先，咁就都幾多嘢，咁就呢個速剪店，咁就如果咁嘅價錢就Steven話得都好喎，又多個理由落嚟蒲下同買玩具啦。好，哎呀，翻嚟走人。